嗱，今日嗰個即係話題係好緊要嘅，同到我哋咧日常咧自己以為可以自己醫得到嘅頭痛咧，其實有3部曲嘅喎。點樣3部曲啊？普通頭痛，哦，重頭痛，同埋會令到你痛到非常嚴重，有機會自殺嘅頭痛。咁誇張？所以我哋要揾阿陳浩然醫生出嚟咧，同我哋講下。早晨，早晨啊！嗱，好緊要今日個話題，因為好多人都以為食下啲 painkiller 啊，食下 aspirin 咧冇事嘅。同我哋講下，即係由淺入深呢幾種頭痛。點解講到最後點解會有啲頭痛係會要自殺嘅？係咯。但係有3種唔同嘅頭痛咧，今日我帶咗嚟嘅，咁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下咁樣。咁第一種咧就比較普遍嘅普通式嘅偏頭痛，冇錯啦。咁啊佔大部分嘅啦，80至85%嘅偏頭痛都屬於呢一類嚟嘅。咁呢個頭痛同埋典型嘅偏頭痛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冇畏光嗰樣嘢。咁所以一般人咧都可以用翻佢哋平時個生活方式咁樣都冇乜問題。即係忍住個痛嘅啫，但係即係話意思佢仲可以即係唔會有啲光線影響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都係女性居多啦，咁都係個頭痛都係一邊咁樣樣。咁雖然佢哋都係有頭痛，咁都係會有呢個作嘔啊，或者係會有呢個嘔吐嗰個嘅症狀咁樣樣嘅。有冇話點解會有呢啲咁？個病因係咩先？我哋成日想知道。個病因係因為咧嗰個腦嗰個血嗰個容量同埋個流量減少咗咁樣樣，係啦。咁其實係減少咗，跟住增加翻，而因為呢個增加嘅緣故，就令到佢個頭痛係變到咁樣樣。好似脹啊嗰種感覺啦。咁你嚟得㗎？除咗發現咗之後，點樣醫咧？係啦，咁醫咧同譬如典型嘅偏頭痛咧都係一樣嘅。咁譬如可以做翻脊骨神經科嘅矯正啦，做翻針灸啦。咁可以食下 supplement 啦，譬如話係Omega-3脂肪酸啦，我哋可以食下鎂啦，OK 鈣片啦、B 雜啊等等咁樣都可以。好啦，今日講翻一種即係比較再即係痛啲㗎啦，痛啲㗎啦。係啦，呢種嘅英文好得意，叫 temporal， 唔識讀。arthritis 係啦，咁啊呢種係咩中文係點叫嘅？中文咧叫重發性頭痛或者顳動脈炎 ，OK。咁患者大約咧就係50歲以上嘅人居多。咁個痛咧就係嗰個顳部啊，即係話咧耳仔以上嗰個地方咁樣樣。咁病徵咧包括嗰個 superficial， 即係嗰個外邊嘅血管咧係會有個動脈瘤咁樣樣嘅 ，OK。咁個成因咧就係因為呢個嗰個動脈發炎。OK，咁其實呢樣嘢特別在咧，就係因為佢咧，其實因為佢發炎嘅時候會影響到眼部嘅血管嘅，咁所以咧有機會令到會令到失明嘅嚇。哦，你睇最嚴重係呢個嗱，佢就喺旁邊嗰種，就係同嗰個血管好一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！有時咧，我哋真係見到啲人腫咗出嚟，就係呢啲喎。係啦，就係呢種咯咁樣樣。咁所以其實呢種頭痛咧幾嚴重嘅，因為咧佢有機會令到失明，咁所以咧就應該係一個emergency 嚟嘅，一個係急症嚟。雖然唔主張藥物，但係呢啲咁嚴重，可能都要一啲西方藥物啦。係要一個好嚴重嘅，就係要用類固醇嘅咁樣。即係消炎藥嚟。冇錯啦，就要消咗炎佢咁樣樣。嗱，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唔講得少啦，因為好多謝阿陳醫生每一次咧就將呢方面嘅資訊。如果你曾經痛到爭啲有啲機會，哎呀我想死啊！冚頭埋牆嗰種感覺。有啲人就以為係講笑，因為人哋唔了解我哋今日係咪有冇呢種頭痛？有呢種頭痛嘅。同我哋講下，同我哋講。嗱，呢種頭痛咧英文叫 cluster headache，OK，為椎基底偏頭痛，OK。咁呢啲就係頭痛就比較係中年嘅男士比較多啦。男士啦，留意啊各位男士。咁痛嘅位置咧就位於眼球嘅附近，係啦。咁頭痛嘅時間咧大約係由半個鐘頭啦，去到幾日啦，幾個禮拜等，OK。唔停嘅，一路喺度。停嘅，跟住咧就有一段時間咧就會冇咗，咁但係幾個禮拜、幾個月之後又會再翻轉頭嘅。會復發嘅。會嘅，係啦。有冇咩其他病徵咧？通常啲病人咧都會有，譬如話有食煙飲酒嘅嗰個嘅習慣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佢哋通常咧都係除咗話有痛之外咧，好多時都多眼水同埋多鼻水嘅咁樣樣。咁嗱呢一個你講到嗱，你頭先嗱同我哋講一講嗱呢幅圖，即係話佢痛嘅地方咧。就係呢一方面喺呢個位嗰度啦。係啦，喺個眼球嘅附近嘅。應該用個男人樣喎，因為喺發生喺男人多啲啊。點解會發生喺男性方面多啲咧？都唔係好清楚。係啊。但係頭先你講咗一樣嘢喎，同呢個食煙飲酒嘅人士咧居多。冇錯。咁即係話其實又係驚。即係話，如果中意食煙朋友，如果你話我忍到痛嘅話咧，咁啊繼續食煙，忍唔到就都係戒㗎。係啦，盡量避免嗰啲酒真係好難戒㗎，我知道好多人。冇錯。好，跟住有咩治療方法啊？嗱，治療方法咧，同譬如話偏頭痛都好類似咁，所以可以食翻啲藥啊咁樣樣，或者我頭先提過嗰啲啦 ，OK， 嗰啲 dietary supplement 啦 ，OK， 都可以幫助。但係反而呢一個就冇。即係冇話整到失明嘅機會，呢個就冇，但係個頭痛就好緊要，咁所以其實咧就睇下點樣睇一兩睇。點樣即係話你所聽嘅個案當中，有啲人係頭痛到，甚至乎真係會即係輕生，會冚頭埋牆。
呢個係最嚴重嘅個案。係啦，或者係話叫 suicidal headache，即係話佢真係痛到咧想自殺咁樣去停咗個頭痛咁樣。咁啊，呢啲要唔要話有冇話嗱？你不嬲都係靠嗰個矯正嗰個脊椎啊、啲關節啊，跟住針灸啊、食 supplement。咁但係如果有呢啲咁嚴重嘅時候，有冇機會要用手術去矯正啊？有，可以切除咗個痛神經。哦，係啦，切除痛神經咁就會好啲，OK。咁但係都係一個 minor 嘅 surgery 得個 surgery 啦，咁所以大家都要諗清楚咯，咁樣樣。喂，其實講到呢種頭痛咧，嗱，我哋就成日都講到啦，即係啲嗰啲關節或者平時啲坐姿啊，或者點。有幾多有講到而家係同 stress 有關咧？即係我哋即係嗰個工作壓力啊、家庭啊，影響到我哋會頭痛。其實2、3樣頭痛都會有，譬如偏頭痛啊，或者普通 tensional headache 都會有。咁下一次我會講嘅咧叫 cervical headache。咁呢一樣嘅頭痛咧就係由喺嗰個脊椎嗰度引起出嚟嘅啦。每次阿 Ronnie 嚟，又頭痛啊！你每次嚟都搞到我好頭痛，我淨係聽都覺得痛啊！所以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我哋每一次即係我哋希望帶俾我哋808台嘅觀眾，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候真係食得太多藥係未必需要食，又或者嗰隻藥根本未必醫到治療到，又或者改正少少嘅嘢就已經可以好翻好多。或者用一個唔使用藥嘅方法嚟幫得到嘅時候，其實係一個 option 咯。有冇話譬如話有啲人真係嚟去矯正嗰啲嘅時候，脊椎嗰啲嘅時候？幾耐會睇到個效果？有冇試過 ？Depends 個情況係啊，有啲可以好快嘅，有啲譬如痛嘅話咧，做完之後落翻地就冇事嘅咁樣，係啊。但係咧有好多時就係話痛咧，除咗個關節之外，仲有肌肉嘅 involvement。咁如果譬如做翻個關節嘅時候咧，啲肌肉都要啲時間去 calm down。係啦。聽完有啲頭痛，係咪？可唔可以休息一陣啦？咁啊，多謝晒阿 Ronnie 咧，每一次陳醫生帶俾我哋咁好嘅資訊。下次上嚟咧就講嗰個我唔識講咩嘅頭痛啦。咁大家記得留意，多謝晒。OK，唔好講。多謝晒。OK。